各位邊個嚟嘅好啊？其實呢啲錶咧之前都略略介紹過，不過咧就唔係咁大堆頭啊，一次過擺晒個盤度同大家一齊見面咯。同埋呢度6隻手錶全部都係陀飛輪㗎。咁我拍嘅地方咧就係尖沙咀嘅 RM 私人時間啊。咁其實咧老闆亦都係咧 Asian 嘅負責人啊。咁所以咧就有呢一隻嘅 Asian Tourbillon 咯，41mm 錶徑啦，13mm 厚左右啦，標2去標2咧係48、49mm 嘅，同埋呢一個特別嘅版本咧就係用隕石面㗎。咁因為隕石面嘅緣故咧，所以咧其實你攞起兩隻嘅陀飛輪手錶咧都唔會係同一個紋理嘅。咁我就而家解鎖咗錶冠啦，校緊時間啦，機芯咧就係改良咗嘅杭州3系機芯啊。因為佢咩改良咗咧？因為咧係唔會上爆鏈嘅，因為有啲譬如話新手朋友玩手上鏈嘅手錶都驚噶嘛，會唔會上爆咧？呢隻係唔會嘅，咁所以改良咗嘅。咁亦都俾到大家睇下啦。咁有 Asian 個標誌啦，同埋字樣喺度啦，有 Double Pushes 蝴蝶扣，咁見到咧透底見到呢個杭州嘅機芯手上鏈機芯。咁有白面黑面啦，咁睇下大家追邊個多啲啦。無論邊一隻都好啦，都係好 raw 嘅隕石面嚟嘅。咁左手邊隻大家都有印象，都介紹過㗎，就係 Bonuscatti 啦，酒桶型嘅自動陀飛輪手錶啊，仲要不特止係做埋碳纖殼嘅咯。如果大家有印象43mm 錶徑啦，厚度咧就15mm 左右嘅。咁標2去標2咧就係，原來唔過50，我係49mm 到嘅。咁一打橫大家見到啦，就係個殼咧好多紋嘅，因為咧佢係用咗碳纖殼。咁就算你將兩隻同色嘅手錶拍埋咧，你都見到佢嘅紋理咧會不盡相同㗎。所以每一隻咧都係獨一無二嘅。其實諗下咧，咪同 Asian 嘅隕石面陀飛輪咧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咯。即係兩隻咧，就算佢唔係話係限量版都好啊。講真啦，每一隻咧都係獨一無二嘅。咁我而家咧就校緊時間啦，好簡單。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手上鏈陀飛輪啦，就係自動陀飛輪啦。咁太好啦！總之你中意自動陀飛輪、手上鏈陀飛輪都有選擇俾你啦。咁亦都有個接扣啦。咁而家戴上手咧，俾大家睇下。官方話43mm 錶徑嘅，當然好有份量啦。但係因為佢用咗碳纖殼嘅緣故咧，所以呢隻錶咧其實咧戴上手就好輕巧喎，同埋咧你見到佢有弧度啊嘛，條膠帶咧垂咗落去啊，咁所以咧戴上手咧又唔會太重啦，同埋咧其實真係幾舒服嘅，搶眼就不在話下啦。因為佢連個殼嗰啲紋咧其實都有夜光㗎，咁所以呢隻錶咧真係非常之型啊！朝頭早睇得好清楚啦，夜晚見到啲夜光咧，亦都係好搶眼嘅一隻手錶嚟嘅，所以真係唔錯啊！非常之有吸引力嘅手錶嚟。總之戴得呢啲手錶我相信大家都唔係想遮遮掩掩咁啦，梗係戴出嚟俾大家睇得非常之清楚啊嘛。譬如話呢一隻上次咧都主打介紹過㗎，咁嗰啲碳纖紋咧就係綠色嘅，咁亦都戴埋呢隻俾大家睇下啦，41mm 錶徑嘅 Asian Tourbillon 啦，咁夜光咧亦都有嘅，同埋我真係好中意咧佢嗰個隕石面非常之 raw 嘅感覺。咁而家大家見到啲錶咧擺晒喺盤上面咁我唔知大家中意錶殼錶帶一體化高級運動錶造型嘅 Asian 陀飛輪啦，定係話咧酒桶型碳纖殼嘅 Bonuscatti 陀飛輪咧？咁一個咧就手上鏈啦，另一個咧就係自動嘅。咁呢啲錶定價梗係萬幾蚊或者接近1萬蚊嘅啦。咁而家優惠價咧，總之就係7000幾啦、8000幾嘅價位嚟嘅。咁買到咧隕石面陀飛輪啦，或者係碳纖殼嘅陀飛輪咧，都可以買到嘅，咁都係差唔多呢啲價位啦。咁我真係覺得咧，其實大家好中意玩錶咧，一定係貪手錶個機械感啊嘛。試問有咩錶係勁得過陀飛輪啦？仲要陀飛輪咧係你睇到喎，仲要 Bonuscatti 呢一個咧係做 skeleton 添，咁真係睇得非常之清楚，機械感十足。如果冇陀飛輪嘅朋友咧，真係值得諗一諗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拜拜。